我最後有兩個問題啦，針對翻個新移民同事啦，因為我嘅觀眾咧大部分都好多台灣啊或者新移民嚟睇我嘅 channel 啦。如果聽講就呢度咧就偷車好勁嘅喎。Calgary 唔算偷車都唔算，咁唔算，佢係偷貓，即係叫做三元催化器。啊，係嗰個英文就叫做 catalytic converter。嗰個先係最嚴重嘅。我自己鋪頭都俾人偷過。Another catalytic converter theft, and this time the victim says he has video of the thieves stealing it. Happened in Lawndale yesterday evening. The man says he heard noises outside his apartment, went out and yelled at the two men, but they kept doing what they were doing. That vehicle owner even took steps to try to thwart this type of crime, but those brazen criminals would not be denied. It took less than 3 minutes. The crime's vehicle owners were threatened with a gun. But in this instance, the offenders steal that catalytic converter without a fight. They toss it into the trunk of the Audi, along with that jack, and then make their getaway. 死後下邊嗰碌嘢，會抽埋嘅。係啊，尤其是即係好似如果咁樣 SUV 仔咧，講真嗰句，你俾我2分鐘，我偷到㗎啦。哇！再給我2分鐘。好快嘅。嗰嚿嘢係咩嚟㗎？其實我聽唔明。白金。白金。嗰個係叫做 catalytic converter， 係俾汽油車嘅。哦，即係成嚿嘢拆走嘅。咁我聽呢度啲人鋸咗佢。鋸咗佢。咁我聽呢度啲人講咧，好似日本車多人偷啲喎，即係拖拿豐田。嗱，豐田咧，Toyota Prius 最高峰時期，嗰一個 catalytic converter 個三元催化器，3000蚊。哦。你諗下，我 cut，我俾人哋3000蚊落我袋。Honda 嗰啲都係Honda 啦、Lexus 啦，好。Honda 最高峰時期就係舊款嘅 Honda Odyssey，佢最高峰時期嗰陣時係1700蚊一個。哦，呢樣俾人偷，嗰樣俾人偷。其實嗰嚿嘢係成日俾人偷嘅。即係唔係偷車，係偷嗰嚿嘢啫。係偷嗰嚿嘢。偷佢就係咁。因為偷嗰嚿嘢係快過偷車好多。同埋你偷嗰嚿嘢，你係唔需要任何 special equipment。你只不過要有個 Zozo， 有塊鋸片，鋸。咁啊1000零2000蚊落袋㗎啦。哦，咁有冇咩辦法就可以避免我哋啲嘢俾人咁樣處理啦？對啲新移民最好就係擺喺有啲 camera 個地方咯。哦，同埋每一個車種唔同啊，其實有啲車係偷唔到㗎。係啊，即係譬如你講歐洲車嘅話，大部分都偷唔到㗎，因為佢歐洲車大部分偷唔到。哦，呢架車咪偷唔到咯。係因為佢個角度咧。日本車好多個角度都係平嘅，即係條死河係平咁樣，咁你就可以咁樣直接咁樣 cut。歐洲車咧好多都係斜角度咁樣，你可以 cut 到呢一度，但係你 cut 唔到上面呢一度。所以歐洲車係少人啲，少人偷啲，係，但係日本車係最多最快。咁即係如果你俾啲我哋觀眾啦、新移民嘅觀眾啦，係如果真係避免你架車俾人咁樣處理嘅話，就係 downtown 嚟講就停喺有 camera 嘅地方啦。咁如果係屋企嗰啲咁嘅 house key 嘅話，會唔會有機會都係咁樣俾人處理嘅？最好就係我車房入邊，我自己本人就係 either 派喺車房入邊，我就派喺出邊。咁我就係基本上就係買咗2個 camera，一個就係放喺個屋頂上面，就直接射落去；二就係有個 door cam 喺側邊，你 sideway 咁樣射過去。所以人哋其實見到，因為我 camera 係全部有紅燈 dot， 係有個紅燈，同埋好 visible 嘅，好容易睇到嘅。你就一睇到，你一望上我間屋度咧，你就見到我啲 camera 㗎啦。你會見到喺度，就算 work 或者唔 work，你都嚇到人。OK， 即係都係建議係啦，camera。咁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唔會太多問題啊 ，sorry。冇問啦，咁仲有一個問題，我見到我發覺呢度啲人咧。好少裝車 cam， 呢個係我好少見到，因為我喺台灣、韓國、香港都有車 cam 嘅，但係呢度你可以點樣講咧？點解咧？呢邊啲人，我就住咗喺加拿大廿年，其實呢邊啲人咧係純好多嘅，即係比起我哋自己喺香港、中國、台灣咁樣嘅話咧，係呢邊啲人咧就係基本上直腸直肚，有嗰句講嗰句，有嗰套就做嗰一套，係啊，所以係。真係爭好遠嘅咯，即係我自己都香港住咗過10年。咁 in case 啦，我係香港 touch 有一架意外啦，即係咁保險公司會處理，但係佢一定會睇你個 camera 點啊，你個車 camera record 點啊，邊個錯啊會咁樣嘅喎。咁呢度都會問㗎。係咯，呢度都會問。你冇車 cam， 你有就有，冇就係冇。即係唔需要報證據就咁，我口講啊，我撞到佢啦，咁佢就同埋台灣差佬睇點樣角度咯，即係譬如。
我當你行緊，你係前面嗰個人，呢個係後邊嗰個人，後邊嗰個人對到你 pat 架車，係 100% 已經係後邊嗰個人嘅錯啦。我唔理你前面嗰個人架車咩問題，打側係個車門咁樣中，嗰啲就有啲嗱，嗰啲我咪 experience 過啦，但係我就係俾人追尾過，係啦，就係追尾過嗰一鑊咧，差佬連睇都唔需要睇，後邊嗰個人永遠都係錯嘅，同埋如果你係一個5-6架車連環相撞咁樣，都係最尾嗰個人錯，孭晒，我要晒，又得啫，肯定假㗎。唔知佢而家個例有冇轉啦，因為我大約差唔多10年前度啦。咁我有一個 friend 就係追尾，佢就係啱就係最尾一個停唔到，前面已經有5架車撞咗㗎啦。佢就係最尾嗰一個停唔到，就係撞埋啱掂到落去，全部佢跟晒。哇！係。咁呢個如果最尾嗰個人佢黑仔撞埋啦，佢孭晒都係保險賠啊嘛。都係保險賠，但係佢個 CMP 就好高啦。你嗰個保險保費係啦，尤其是新牌仔小心啲，因為你新牌仔一掂嘅話，即係新牌仔2-3年內我都算係新牌仔嚟嘅。你碰一碰 insurance double 係 double。我依家都成2000幾蚊啦，有啲係5000蚊 double， 有1萬蚊一年。係啊，所以係就尤其是醉酒駕駛呢樣最嚴重。係你醉酒駕駛嘅話，又要排期，又要上 court， 又要俾人告，同埋如果你俾人捉到嘅話，釘牌，釘完牌之後你攞翻個牌，你要吹波仔落去嗰個架車度，佢會幫你安裝一個儀器，要吹波仔，吹落翻落架車度，你冇酒精先可以揸車。裝嗰嚿嘢又一筆錢，你保險最少 minimum 1100-1200蚊一個月。哇！所以千祈唔好醉酒駕駛。如果你係再犯嘅話，我諗你基本上你個牌都唔需要㗎啦。好，多謝你個分享。咁最後仲有一個問題，如果你建議新移民嘅同事過嚟啦，嚟到呢個 Calgary 啦，咁佢買二手車啦，咁佢 budget 有限啦，咁你會建議佢買邊一款嘅車會可以比較好啲咧？即係有 budget 有限，可能呢個咧就係慢慢留下。我要買 GTR 佬，我買 Benz 俾你啊！我要買 GTR 佬，加隻佬，我要買 GTR 佬。但係你琴晚爭啲死噃！我尋晚如果揸 GTR 佬，我使炒？你揸 GTR 死咗啦！我要買 GTR 佬。你 budget 有限嘅話，即係如果係又有 luxury，又有reliability 夾埋一齊嘅話咧，咁我本人自己就好中意 Acura 嘅。Acura 就有 MDX 啊、RDX 啊、ILX 啊、TLX 啊、TL 啊嗰啲，係即係 luxury 品牌少少嘅，即係佢即係你 function 係多好多嘅。係啦，同埋又唔貴。唔貴。咁佢嗰個品牌我自己本人好中意，因為我真係完全唔怕嗰啲車死嘅，因為佢哋嗰啲車佢出現問題嘅。價錢又唔貴嘅，唔算貴啊！價錢唔算貴，即係好似我自己買一架2014年嘅 Acura MDX，米數係高啊，但係23萬嗰陣時買翻嚟，都係萬鬆啲蚊到嘅。哦，咁平！咁嗰款係 SUV 嚟嘅咩？ SUV 嚟㗎，4驅㗎，全4驅㗎。OK， 咁可以。同埋佢係Honda Acura 6個缸嘅 engine，從來未驚過。哦，係。真係我係，就算我好多客人咧，佢揸 Honda， 唔係淨止 Honda Acura 嘅 Toyota 同 Lexus 個6個缸都係非常之 reliable 嘅。佢哋嗰啲我有啲客咧係揸到80-90萬公里都仲係行緊嘅，即係我講係原裝 engine、原裝波箱都80-90萬公里照揸，完全冇問題。正 Yes， 佢係比美國車係貴啲，OK， 但係佢貴係貴得有價值嘅。OK， 係啦。好啊，多謝你嘅分享 Peter，多謝。這個謝謝我們 Peter 專業分享哦。然後雖然是廣東話，但是我下面會有這個中文字幕翻譯的哦。那最後呢，我會問一下 Peter， 他有沒有什麼建議啊？給一些新移民的朋友，我的觀眾朋友一個建議哦，或是有話要說哦，我詢問一下。多謝你嘅分享啦。咁你最 last 咧，有冇咩可以想對我啲觀眾朋友講？即係新移民嘅觀眾朋友冇，包括香港朋友或者華人啦，或者台灣朋友，有冇咩説話可以建議啦，或者咩都好？快啲過嚟 Calgary，因為真係 free 好多，即係感覺上係即係舒服好多 ，relax 好多。因為我自己都係香港嗰邊過嚟嘅，所以我知道好多分別。同埋我呢排識咗好多新嘅香港朋友，個個都非常中意，基本上。係，我都係。
我都係其中一個，我都好中意。當然啦，我都好中意台灣、香港、我都好韓中意啊國，但呢個都好中意嘅。講真，真係香港、台灣食真係非常之好。咁你有冇去過台灣啊？有去過一次，去過一次，但係好細個，17、18歲嗰陣時，但我都仲好記得，因為實在太好玩、太好食。哦，啲人非常之 nice。咁有冇諗過再去台灣啊？有，我好想翻去台灣。好，係，只不過係冇時間啫，而家。OK，咁有冇去過韓國玩？韓國去過。去過幾時啊？哇，都係細個嗰陣時。哦，咁你真係揾日，唔好成日揾錢啦，揾日對帶埋。係啊，因為我好記得喺玩下韓國食嗰啲八爪魚啊。拉嗰啲八爪魚啊，哇！我7、8歲嗰陣時食過。OK。而家都仲想食翻。咁下次如果有機會，我哋一齊去韓國玩咯。一於咁話。因為我做導遊，我覺得台灣啦都得㗎。哇，兩樣我都想玩，我兩樣都想去。咁多謝，咁我哋下次再見啦。OK。好，請你食餐飯。OK。好，拜拜，拜拜，拜拜。